我嗰邊嚇，呢幾條老鼠斑、紅瓜子就俾你嚟演習田啊！換好水鞋咯喎，恩哥。係啊，換翻個戰衣就開工啦。好多吉鋪嗬。係啊，好多吉鋪。呢間餐廳轉型又轉啊！最近呢一手開咗8日又收檔，所以香港依家面臨一個好大嘅挑戰啊！包括我，因為呢個咧就係舊年年尾嗰陣時，我哋已經感應到咧有一個危機即將來臨咁。呢半年係屬於最差最困難。好似平時嘅檔口魚檔仔仔幾點鐘翻嚟？佢會比我早1個鐘頭到啦。1個鐘。係啊，咁咧有時我就會早少少放佢收工啦，驚佢太攰啊。咁我哋係跟到尾咁樣咯，去買嘢噶啦。平時就我司機揸車，我就跟住出去咯，揀貨咯。即係啱先我入到鋪頭嘅狀態係仲未滿貨嘅。未，即係今日就唔夠時間啦，所以咧就唔去香港仔嗰邊買蝦蟹噶啦。今日就淨係有嗰幾條大龍躉咧要車翻鋪頭啊！因為今日淨係去一個點。平時去開幾多點啊？平時都走2、3個點嘅，有時去完九龍嗰個市場，又過翻去香港仔魚市場，咁先再翻鋪頭咁樣。但係今年嘅經濟環境的而且確好疲弱嘅，即係大家都面臨一個新挑戰。咁我哋盡量買少啲咯，因為有時你買得太多咧，你轉流唔到咧。佢嗰個始終做生猛魚咧，你要控制到嗰個死亡率，盡量減到最輕咯。減少死口。係啦，減少死口咯。好似啱先間檔口1個月租金要幾錢啊？我嗰度8萬幾嘅。8萬幾。不過咧就用唔晒嘅，其實大得滯嘅。我見洗手間都有2個。係啊，我可以租咁一件咧，俾人賣菜或者賣水果嘅。因為你話今年的而且確係非常之惡劣啊！我有一件咧租咗俾人做水果，租金又唔係貴，4萬幾蚊，包埋佢電費，包埋佢水電，做咗5個月佢都頂唔順啊！所以生意的而且確係好難做嘅今年。嚟，明白你擺低啲嘢先，你幫我筆水過嚟先。係啊，冰係啊。啊，謝細妹，你幫我筆水，明白幫我上個箱冰先。係。咁少冰嘅，今日唔夠冰啊？你要啦，唔夠咩？即係體力差啲都唔得喎。啊？即係做呢行體力差啲都唔掂。係啊，所以依家年紀大都有啲吃力㗎啦。呢幾條老鼠斑、紅瓜子就俾你嚟演習田啊！1、2、3。呢啲地方係平時如果入貨可以擺魚係嘛？係啊，嗰啲魚缸可以擺。平時就擺呢啲。一泵養。係啊，就打次氣咯，因為短啊嘛，路程。我等佢攞啲冰嚟先。即係要將啲冰加落啲水度。係啊，即係啲水太熱會點啊？嗰啲魚就容易燒身，就唔襟養咯，變成係啊。所以個水溫咧都係有講究嘅。呢啲好多係要慢慢用個經驗去累積翻嚟嘅，再加冰，同埋校好嗰個溫度，先放魚咧，都係學問嘅。有好多人唔識。即係而家放部分冰落去。係啊，
好，我哋依家出發。應該點解唔一下子將啲冰擺晒落去咧？呢個有個學問嘅，因為咧你如果先放耳咧，佢嗰水太熱咧，佢嗰陣潺，即係等於會燒傷啊。係，所以咧，你放完耳再加冰咧，其實嗰條耳咧已經燒傷咗㗎啦。你放耳先，所以咧其實咧就係正確嘅做法咧，就係要先校好晒水啦，個溫度憑自己多年嘅感覺啦，知道幾多度到咁啊，咁咪凍凍地涼涼地咧，跟住先放耳咧，咁咧嗰啲耳咧就會襟養好多嘅，係啦，所以呢個咧就係學問嚟嘅咯，即係唔好破壞佢層天然嘅保護膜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但係剩翻啲冰嚟做咩咧？一陣間有嘢想打完水咧，都會用晒噶啦嗰啲冰。時間耐咗咧，嗰啲人咧就唔制噶啦，唔做噶啦。同埋咧斬耳以前咧，一日賣好多嗰啲大龍躉嘅，一日可以零售都可能可以賣到200-300斤嘅。啊！但係咧你要客人買完之後咧，要幫佢斬到一嚿嚿，除咗咧批輪批乾淨咧，要用陰力，跟住咧斬就要大力夠力。所以咧好多咧都做咗幾年咧，個個都有關節痛嘅，個個都怕咗嘅，唔做嘅，好難請人嘅。所以其實係辛苦錢嚟嘅。做街市都係屬於無論邊個行業，就算賣菜都好啊。我見佢哋依家嗰啲菜嚟到咧，一箱大陸落嚟咧，一箱幾廿斤，日日咁樣搬100幾十箱。後生就頂得順咧，上咗年紀咧，基本上咧唔係腰酸就骨痛噶啦。都係辛苦錢啊！做街市，跟住就話咁多年咧，好彩咧，把握到咧，揾到多少咧，就懂得去投資啊物業咁啊，起碼到我退休嗰陣時咧，啊唔使咁辛苦咯，冇乜後顧之憂咯。但係你睇條街幾多招租？係啊，急鋪不得了，呢邊又係啊。所以香港幾十年嚟未試過嘅，即係未試過咁蕭條，未試過咁蕭條嘅。咁應該你啲物業有冇受影響？咁都算頂得住。咁啊一間咧，好彩我喺疫情嗰陣時收翻嚟自己經營，俾兩個女經營嗰啲養生啊、按摩嗰啲啊。咁咧最基本咧，市道好嗰陣時就非常好啦。依家唔好嘅，最基本咧有份租收啦，夠佢哋人工，我就覺得咧就已經滿足㗎啦，好過人哋得喺度啊，先感恩㗎啦。即係我覺得係啱先，街市度人都還算可以嘅，但係而家出到嚟就好似係啊，成條街冇乜人咁咯。咁你深水埗街市都屬於都好多跨區嚟呢度買餸嘅，如果深水埗都冇人頭嘅咧，都好大鑊㗎啦。但係你見過，其實佢哋係唔夠嘅。你見過啲菜檔係得嗰幾個人買嘢，其實唔夠嘅，唔夠皮嘅，即係得個捱咯，又係喺度得個捱咯。但係唔做呢啲又唔知做乜啦。係啦，好多做開咗，你唔做又唔知做乜嘢啊！個別客人咧要食靚嘢啦，咁佢咪揾我咯。即係而家每日都送過去利苑，都屬於差唔多㗎啦。因為我有啲乜嘢靚嘢咧揾到翻嚟咧，我首選咧都會知會聲佢哋啊，啱用就俾佢咯。7分食材3分工，係啊，冇錯啦。即係坊間傳聞話利苑嘅成功，其中有一個因素就係背後有一班好超強嘅買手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因為佢哋嗰啲真真正正嘅少林寺嚟嘅。或者係飲食界嘅少林寺就係咁樣得嚟嘅，呢個係要堅持一份執着，等於我哋做街市一樣啫嘛。啊，我哋接觸得利苑多啦，一樣喺佢身上學到什麼叫執着，什麼叫堅持啊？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啊，唔可以話市道唔好，我將貨就價，我揾啲平價啲嘅啊去搏懵啊，唔得嘅呢個。依家呢個社會個個都識飲識食嘅咧，你唔可以
俾你呃咗一次，冇下一次噶嘛，係嘛？阿通咧，把呢個鼠仔，係你收咗線先。係呢扎紅口瓜子，嗰陣 send 張單俾阿聰，我記得㗎啦。唔使單就咁記得㗎啦。係啊，每日都係咁，唔使單就咁記得㗎啦。今日我哋趕時間，平時咧我就開張單俾佢簽名嘅。好，我哋又繼續出發。同梁哥會合啊！係啦。呢個就係恩哥每一日最真實嘅生活寫照。